就在幸福裏。花開富貴，祝福句句，花開富貴，祝福句句，花開富貴，祝福句句。花開富貴。放假啦你，我哋去趁去，個仔妹仔湊成一對，個個要鬥利是，好有趣喎！你一句啊，我一句啊，恭喜發財，你一句我一句，利是到來。哇，好好聽啊！三十。你最型，我最型，事業又有成，坐落嚟慢慢傾啊，飲杯更盡興。你有情，我有情，傾訴我心聲，好光榮，樂趣多，一生愛共榮。着上西裝，冇打呔先夠爽，戴上黑超，心境更開朗。與你高歌，再跳下先夠爽，到處兜兜，花街已開放。有啱傾，更多歡笑聲，愛侶啱 key，相思更溫馨。看看風景，最熟悉的背影，處處多驚喜，有你更高興。你最型，我最型，事業又有成，坐落嚟啊，慢慢傾啊，飲杯更盡興。你有情啊，我有情，傾訴我心聲，好光榮，樂趣多，一生愛共榮。俾啲掌聲支持下好冇？哇，開心！係啦，我哋嘅拜神嘅嘉賓咧都可以埋位啦嚇。我哋首先咧係拜天神嘅，我哋嘅嘉賓可以埋位嚇。太先夠爽，戴上黑超，心境更開朗。與你高歌，再跳下先夠爽，到處兜兜，花街已開放。有啱傾，更多歡笑聲，愛侶啱 key，相思更溫馨。看看風景，最熟悉的背影，處處多驚喜，有你更高興。你最型，我最型，事業又有成，坐落嚟啊，慢慢傾啊，飲杯更盡興。你有情，我有情，傾訴我心聲，好光榮，樂趣多，一生愛共榮。你最型，我最型，事業又有成，坐落嚟啊，慢慢傾啊，飲杯更盡興。你有情，我有情，傾訴我心聲，好光榮，樂趣多，一生愛共榮。嘿，喂，有出嚟！上西裝，冇打呔先夠爽。哇，好型啊！大家俾啲掌聲。多謝晒大家嘅掌聲嚇。我哋健仔同埋多謝晒我哋兩位靚女嚇。
各位領導、各位來賓、各位朋友、崇敬嘅各位海外僑胞、親愛嘅尊長、叔伯嬸母、兄弟姊妹們，大家上午好！我係主持人靜怡，今日係2026年3月28號。今日我哋歡聚一堂，共同慶祝元興村村容改造工程圓滿竣工。呢個係我哋全村鄉長鄉親嘅期盼已久嘅大喜事，都係改善鄉村環境、打造宜居村莊嘅真實體現。在此，我謹代表元興村向現場嘅各位表示熱烈嘅歡迎，向所有參與改造工程嘅建設者、支持家鄉建設嘅父老鄉親、海外華僑熱心人士致以崇高嘅敬意。同樣都代表我哋龍騰演藝，祝願我哋現場嘅所有來賓吉時吉日吉如風，豐年豐月如風增，增福增祿增長壽，壽山壽水壽長生，生財生利生貴子，子孝孫賢代代榮，榮華富貴年年有，有財有勢有前程。事不宜遲，跟住落嚟到咗我哋激動人心嘅剪彩儀式，因為今次元興村村容改造嘅工程如此龐大，村容如此美麗，全靠我哋團結嘅力量，我哋村民嘅支持，特別係廣大海外華僑嘅鼎力支持。喺呢度非常之感謝大家。咁我哋元興村呢係一座大村嚟嘅，坐落呢比較特別，分別有元興里啦、元美村、元盛村、南湖村，統稱元興村。所以今次剪彩嘅籌備組咧，決定分4批進行下，依次係咧元興里、元美村，跟住到元盛村，再到南湖村嘅村落嘅順序進行。所以參加剪彩嘅嘉賓咧係比較多，未能安排參加剪彩嘅鄉親啦，係多多諒解，好嗎？下邊呢係公佈我哋剪彩嘅嘉賓名單嚇。元興大村剪彩嘅嘉賓名單有20位嘅，佢哋分別係李兆俊、李偉海、李其壯、李偉康、李超宇、李喬文、李超文、李玉秀、李其富、李宏森、李啟華、李偉宏、譚麗娥、李德歡、李錦成、李景榮、李晶橋、李新霞、黃佩蘭，仲有我哋嘅鎮幹部鄧婉琴，共20人。有請我哋咁多位剪彩嘉賓移步到我哋嘅剪彩儀式區，掌聲有請。有請我哋所有嘉賓手持金剪下，現場嘅每一位我哋一齊倒數5個數好嗎？一齊倒數5個數，代表5福臨門、5穀豐登。當我哋數到1嘅時候呢，請我哋嘅嘉賓為我哋元興村剪出一條輝煌蓬勃嘅發展之路、幸福平安之路。OK， 倒數開始，一齊嚟，5、4、3、2、1，落剪。自此，元興村翻開咗新嘅一頁，譜寫新嘅篇章。祝福我哋元興村村民出入平安，日日好運來，身體健康，家庭幸福，安居樂業，人財兩旺。OK， 有請我哋嘅嘉賓望。金剪一開，好事自然嚟。我哋一齊倒數3個數，3、2、1，落剪。自此咧，再一次翻開新嘅篇章，祝我哋海內外嘅父老鄉親天天開門紅，日日好運來，生意興隆，身體健康，家庭幸福。OK， 望住我哋嘅攝影師、錄像師點個讚，可以望住我哋嘅錄像師揮一揮手啊！一齊倒數3個數下，一剪開紅運，再剪雲圖，3、2、1，落剪。祝我哋村世代昌榮，繁榮昌盛，代代安康。掌聲祝賀！
望住我哋嘅錄像師啊，望住錄像師揮一揮手，哇，開心！大家準備好我哋嘅掌聲同埋歡呼聲，送俾我哋嘅嘉賓同埋禮儀小姐姐。繼續係我哋嘅口號啊！急線財嘅急路開，3、2。好，恭喜晒南村元興村村容貌改造進攻剪彩儀式正式圓滿禮成。往後嘅日子安居樂業嚇，越嚟越好。望住我哋嘅鏡頭係揮一揮手。村長李偉康先生上台致辭，掌聲有請。尊敬嘅各位良友、各位朋友、各位來賓，還有各位叔伯喺內地位阿狗，今年我們分隊一項，更向獻出滿漢屯屯上歸道屯景更長等待，隊組華建外表滿漢屯向田內參加嘅所有來賓表示熱烈嘅歡迎。同時，向幹線和支持這項工程嘅各界元老、屯內屯面和海外華僑表示衷心嘅感謝，向援鎮內一等嘅軍力更多人員致以崇高嘅敬意。至於成果離不開僑委會嘅向潮計劃，離不開長治市境2億人情嘅屯海更多團隊嘅連權付出，離不開屯海屯面嘅台線協力，更離不開屯海華僑嘅一線支持。你們一路又一路嘅慷慨解囊，恩力相助，愛力支持，幫助官方人數超過1大人數，其中包括海外華僑、屯海屯面以及社會嘅店面路老闆，對數華建外表滿漢100金人民，對數唔止嚟歸學，我們只能用門徒作為篆刻紀念人們更額，讓世人銘記，並將書歸傳承下去，發揚光大。今日我們將以書錄神為用力，祈禱人生，美化屯歸環境，讓滿漢屯成為宜居宜業嘅未來家園。最後，衷心祝福大家新來健康，萬事如意。謝謝大家。多謝我哋村長嘅精彩致辭嚇，佢嘅殷切囑託啦，我哋深知村容嘅改造唔單止需要硬件嘅提升，更加要凝聚民心嘅。下邊呢係有請我哋嘅華僑代表李植華發言，分享我哋華僑捐款支持家鄉建設嘅故事同埋感受，掌聲有請。尊敬嘅良友，各位嘅來賓，滿漢屯嘅叔伯師母喺內地位，大家多謝我啊！個名聲我會叫企嘅聲不過咧要夾兩句啦，我依句咧就冇乜講。只要話我哋小鎮呢，我哋呢，我依個我哋係我哋出家女因為幾個呢家族有屯，官渠灣岸之法內，所以非常之感激為表我哋屯嘅喺內好多睇尾呢冇法啦。
Tiêu Hồng Tây đó, Ngã Yi Tây đó, Lòi Tây đó, Ngã Yi Tây, đi nghe của tôi nào đó, để tôi giết thần, bố giết thần thì bọt bạcกันvào là mà phát âm, 所以非常感激啊！我記過呢度我哋呢，我哋很愛日冇放阿富哥、李富田其位日冇放來，所以呢就北韓啦，或者杜生士啦、軍官韓士啦，好遺憾，所以有佢要我哋近兩位近定過，唔好計嘅係咯係啦嘛一成過。非常之感激管我哋今日到嚟今日哥祝你生意興隆，善來健康，cả tôi hỏi là cái quan tiền cái đấy tôi một yêu thốn anh gì qua đó lùi bùn đó kỳ trồng qua đó trưởng đó khỏi đấy nè tôi chân trong là chút tiền này kiếm chút lại, 所以真係有同人靚咧，有嚟每劇我鬼，每一件每一事我鬼得要件可以講，劇到我鬼都冚到得咁講我所以咧非常之感謝啦，還要nói là可能嘅公禮名，唔好熱路冬至啦，好感謝。對喺我哋呢季咧就係健身司機，健身司機咧就出國啦，好遺憾咧冇份來，所以咧就佢嘅係咧就係佢係你嘅話，所以咧高成嘅團嘅佢靚，你話靚唔靚呀？靚嘅一聲多嘢，拍嘅，係咯所以咧就非常之感激各位係內地妹xuất白先無管我哋。非常之我哋愛家一影機嘛 boy， 阿哥，多謝我哋華哥個個都叫佢華哥，真係相當之風趣幽默係啦，都希望咧我哋海外內嘅僑胞咧，繼續咧多啲翻嚟我哋嘅家鄉去。望一望我哋嘅父母親啦，係多啲為我哋嘅家鄉嘅建設去繼續共同努力各位有一首歌咧叫做《常回家看看》，咁出嫁嘅姑娘啦，要常回家看看啦，看看我哋嘅父母親啦，看看陪伴我哋一齊長大嘅兄弟姊妹們啦，嚟看看我哋呢片生我哋養我哋嘅土地啦，變化得咁靚嘅，下邊呢係有請我哋嘅出嫁女代表李麗蓉，我哋蓉姐上台致辭，有請。尊敬嘅各位父老鄉親、叔伯師母、親愛的妹們、各位來賓，大家好！我係元慶團出嫁女李麗蓉，好榮幸能代表團開嘅出嫁女喺度發言。今天我們愛着一顆喜悅嘅感恩嘅心，為了這片生養我們的土地，還有家鄉變得蔚綠美麗，我們感到非常之高興。無論我們到何遠，兩家始終係我們最溫暖嘅港灣，是堅持所對。感恩父母嘅養育之恩，是你們的辛勤付出，讓我們成長。
非常感謝鄉親們呢關懷與包容，讓我們對異鄉也能感受家鄉的溫暖。我們雖然已出家，安心喺家鄉。正所謂歸後夢明月，愛後路故鄉。我們未來也會想為家歡歡，為家鄉的發展盡一份力。希望我們嘅家鄉越來越好。最後，祝各位父老鄉親、叔伯媳婦、親愛的妹們，對場所有嘅朋友們，愛家身體健康，家庭幸福，萬事如意。多謝大家。多謝我哋麗蓉姐咁精彩嘅致辭啊！哇，真係好有氣質啊！再一次掌聲送俾佢好嗎？昔日同飲家鄉水，今朝共聚姊妹情。今日咁難得嘅聚會，肯定咧要用我哋嘅相機啦、攝影機啦，留低珍貴嘅一刻嘅。下邊咧進入我哋嘅大合照時間嚇，我哋係分批進行嘅。首先呢，係我哋剪彩嘉賓嘅大合照，有請我哋所有參與剪彩嘅嘉賓啦，係先影大合照嚇，嚟到我哋舞台呢度嚇。下邊嘅時間呢，係交俾我哋嘅攝影師睇下點樣安排比較好，好嘛？
壯志緊張嘅時刻到嚟啦嚇！我哋嘅獅子咧係已經係將我哋嘅好運啦接翻嚟我哋村，俾啲掌聲好嘛？哇！嘅意思啊，生財啊！祝我哋嘅元興村啦係遍地黃金。咁啊，小朋友咧就聰明伶俐啊！祝大家身體健康，生意興隆，出入平安，萬事如意。掌聲！
位嚇，係我哋嘅接親代表我哋元興村啦，係將我哋嘅財氣啦、運氣啦、福氣啦，係接翻到元興村嘅每一家每一戶嚇。好嘢，掌聲！我覺得咧，親人之間嘅團聚咧係令人特別動容嘅嚇，容顏易變，但係不變嘅咧係真情。希望咧以後我哋嘅日子咧有更加多嘅團聚。下邊咧係正式係晚宴時間，祝大家用餐愉快。我係主持人靜怡，再一次咧代表我哋龍騰演藝啦，祝願我哋現場嘅所有朋友啦，一日千里迎風帆，二字騰飛坐高官，三跳五躍創大業，四季發財財路廣，五湖四海交貴友，六六大順多賺錢，七星高照行大運，八方進寶堆成山，九字燈火傳後代，十全十美就在我哋元興村。多謝大家。有個預告下，我哋食完飯之後呢，仲有精彩嘅煙花表演，祝大家有個愉快嘅晚上。